當我哋咧想睇有聲書嘅時候，應該點做呢？咁咧，老師同同學咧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可以嚟到咧今日個校園版嘅版面，咁係揀定一本你想睇嘅書，喺個書籍簡介上面咧就揀開始閱讀，簡單 click 入去啦，就會咧去咗呢本書嘅版面入邊噶啦。譬如話啊，我想睇呢本書嘅同時，都想聽下呢本書點讀喎，咁可以點做呢？咁咧，各位咧就可以留意翻咧，我哋畫面上面咧右上角嘅位置有個三角形嘅，擺個畫書埋去咧，你就會見到寫住文字轉語音噶啦。簡單 click 一下，然後咧有個 pop up box 嘅，咁老師咧同同學仔都可以揀翻一個相對應嘅語音啦。譬如話啊，呢本英文書嚟嘅，咁我就揀英語，然後咧就撳綠色呢一個按鈕再做播放。Now, my dears, said old Mrs. Rabbit one morning, you may go into the fields or down the lane, but don't go into Mr. McGregor's garden. Your 係啦，播放本書就係大概咁樣操作。但係如果你話啊，好似有啲字咧，我唔係好熟喎，想可唔可以讀慢啲，等我聽清楚啲咧？咁都可以嘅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留意翻咧，我哋嗰個操作嗰個巴嗰度咧有個速度。而家咧就係 X1.0，即係一個正常嘅速度。如果你話哦，我想讀慢啲，咁咧就可以試下揀 X0.75。佢就會相對地慢啲噶啦，咁我哋又可以再試下。father had an accident there. He was put in a pie by Mrs. McGregor. Now run along, and don't get into mischief. I am going out. 係啦，咁咧我哋頭先就係播放咗一頁嘅內容啦。咁但係你話哦，如果我唔想特別去聽晒成版，可能我係有個別嘅字我係唔識讀，甚至乎係個別嘅句子，我想聽多次，咁點做咧？咁咧，我哋就唔好喺右手邊呢個版面呢個位置去揀，我哋咧就可以用highlight 咗你想聽嗰句或者嗰個生字。譬如我揀呢一句啦，揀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去翻個 pop-up bar 嗰度，揀到一個人仔加個 speaker 嘅 icon 啦，click 入去咧，佢都出現咗文字轉語音呢一個 pop-up bar 嘅。咁同樣揀翻相對應嘅語音啦，再按播放。Now run along, and don't get into mischief. I am going out. 咁咧呢個咧就係一個有聲書播放語音嘅操作嚟嘅。我哋咧有聲書嘅播放功能咧，除咗英文書之外咧，都能夠應用喺中文書上面嘅。咁咧同樣嘅操作，譬如咧我而家揀咗《你好，我是胖大海一》呢本書，同樣咧都係 click 入去開始閱讀啦。去到一版嗱，你想睇嘅同時都想聽嘅書籍入邊，再喺右上角撳文字轉語音嘅播放功能。相對咧，今次記得咧就揀翻普通話啦，然後撳播放。第24天，我已經有大貓熊的樣子啦。今天下午，我睡醒之後，發現自己居然不在媽媽懷裡。同樣咧都係嘅，咁啊揀速度啦，你都係可以咧去揀翻快啲啦，或者慢啲。咁我今次試下播放快啲先。我好緊張，大聲地叫媽媽。正在吃窩窩頭的媽媽聽到後，立刻過來將我抱到懷裡，然後一邊吃窩窩頭一邊舔我。雖然我長大了，但媽媽還是跟以前一樣愛我。